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張新芬師傅啊。見到我咧當然又係同大家分享啲小貼士啦。嗱，今日咧就講一樣咧就小寶貝。咁呢樣嘢小寶貝咧就可以愛嚟做乜嘢啊？嗱，可以愛嚟就係保健康啦、辟邪啦、增運嘅。咁呢樣小寶貝咧，我成日都會用到喎。佢係乜嘢？嗱，俾大家睇下七色花。嗱，呢樣七色花咧就平時成日咧我都會即係同大家講下，愛嚟改運啊、辟邪啊、保健康嘅。咁嗱，想同大家講翻呢一個正確嘅使用方法嗱，除非咧我有特別講啦嚇，如果唔係咧就普通就咁用咧就唔需要話特別跟一個日期啊、時間啊嗰樣嘢嘅嗱。但係最緊要一件事係咩咧？大家都會成日犯錯係咩咧？就係話喂，用嘅時候大家好懶嘅。阿師傅話沖涼咯，咁我咪求其咁樣就浸下佢，咁啊當沖咗涼啦。喂，唔係啊，七色花係要用滾水用滾水去煲㗎。如果唔係咧，個效果唔夠㗎。因為點解咧？就係話每一包小包嘅七色花裏邊咧，佢其實真係有7種唔同嘅品種嘅花啦，亦都有唔同嘅顏色嘅。咁佢係啲乾花嚟嘅，咁係需要咧即係經過高溫咧去將佢咧係煲咗，令到佢咧係散發出本身呢7種花獨有嘅一個味道啦，同埋獨有咧就係煲咗出嚟咧，好似啲類似係我哋飲茶一啲茶嘅顏色，咁先至真正可以發揮到佢個效果嘅，唔係求其是但啦浸兩浸或者係咁要滾一滾就叫做煲咗七色花，唔啱㗎，成個程序係錯晒㗎。咁所以咧嗱，買咗七色花嚟用嘅朋友記得啦，以後唔好再係咁懶啦。同埋咧我知道啦，有啲人咧就好得意嘅，將個七色花入咗落個茶袋度，或者入咗落個魚袋度啦，然之後咧就掛咗個花灑頭，然之後咧就咁淋，就覺得橫掂都係啦，都係花灑裏邊都係熱水嚟噶嘛，都係高溫嚟噶嘛，都夠熱噶喎，咁當係沖咗涼。喂，呢個都唔得噶喎。嗱，呢個等同一個咩原理咧？就係我記得都有同大家講過，喂，碌柚葉都聽過啦，真係綁喺花灑頭就覺得年廿八洗邋遢就係沖咗碌柚葉水，喂，都冇效嘅喎。其實所有呢一類嘅植物咧，我哋講係真係需要咧好好地去煲佢，跟住有咗個味道啦，真正出咗個味道，先至可以發揮佢應該有嘅效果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沖幾多次呢啲涼咧，都係冇用嘅喎。咁所以七色花以後咧，大家記得要煲喎。同埋緊記最好最完美就係一定係揾一個冇煲過肉類嘅煲去煲。咁平時大家都會有電水煲㗎啦，咁用翻電水煲去煲咧係最安全、最穩陣嘅方法。順帶一提喂，碌柚葉水咧唔好亂咁沖嗱，碌柚葉水同七色花最大唔同分別係乜嘢咧？就係話七色花就可以將你所有好運本身好嘅嘢留低，唔好嘅嘢咧就一次過掃走晒。但係碌柚葉水似乜嘢？哇！似強烈嘅清潔劑咩乜寶林威寶紅威寶諸如此類，似呢啲強烈嘅清潔劑就係將你無論好同埋唔好嘅嘢咧，就全部一次過洗得乾乾淨淨，乜嘢都冇晒啦，連好運好嘅嘢都冇得留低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要清楚唔同嘅方法係應對緊啲唔同嘅嘢。咁所以記得啦，嗱，下次再用七色花嘅時候，記緊我講啦，真係要好好地去煲佢，千祈唔好咁懶喎。嗱，如果唔係嘅話就冇效啦。不過當然，如果七色花你可以做到喺浸浴嘅，就當然更加好啦，時間耐啲啊嘛。不過一講到浸浴，可能有啲朋友會講：哇，好嘥水啫，師傅。係啊，都有啲嘥水咁，但係你睇情況啦如果真係中意係浸浴，有中意浸 SPA 嘅朋友，或者都可以咧就試下咧，都一樣係浸浴啦。不過記得啦，都係七色花記得煲，唔好就咁抌咗落浴缸就算咯喎。OK， 無論你係煲好咗七色花照頭淋，或者係真係浸浴，個效果基本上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咁有需要嘅朋友可以不妨試下七色花嘅功效喎。嗱，今日講到呢度，記得啦，幫我 like and share 出去，等多啲人知道乜嘢叫做七色花沖涼先至係最正確嘅使用方法。OK， 今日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